時安，你點解一直都冇嚟搵我啊？係咯，我等咗你好耐啦。呢啲係俾你噶。我走啦。吓？你就咁就走啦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牧神啦。係啦，咁呢，我哋應該係要繼續睇埋葉欣嘅故事嘅。咁我覺得佢應該會做一啲偏激嘅行為咯，係嘛？佢要挽回黃士安嘅心。我完全唔知自己講緊啲咩。好，唔緊要，我哋繼續遊戲。第18節崩塌。職業賣血者稱為血牛，以賣血為生，係最快嘅收入來源。哦，成為血牛嘅人，大多因為金錢或者生活上有困難，佢哋會游走喺醫院甚至黑市賣血嘅地方賣自己嘅血。係一次抽血250cc 就可以拎到大約100蚊嘅費用。如果一個月賣4至6次，就可以賺取一啲基本嘅生活開支。但係佢嘅身體就會爛晒噶咯喎，因為你係需要血液噶嘛，即係你副計啊。血牛係用自己嘅健康做代價嚟販售血液，咁同賣走自己嘅生命係冇分別噶。係咯。哇！你又嚟啊？係啊。麻煩你俾我啲藥。要藥啊？喂，呢啲補藥啊，唔係日日食噶，你知唔知咁樣你副計會頂唔順噶？係咯，咁你之後點算啊？我知道，我有錢，麻煩你買俾我。吓？唉，你真係夾硬嚟嘅，我啊見得多啦，冇幾個啊可以撐到落去噶。係咯，你撐唔住噶喎。葉欣冇多講啲乜嘢，俾咗錢買咗藥就離開咗。佢真係頂唔順啦。每日淨係靠食麵包同埋水充飢嘅葉欣，身體狀態大不如前。係。賣血所賺嘅錢固然吸引，但佢就冇將佢哋放喺自己嘅生活上面。佢儲錢俾黃士安啊？相反，佢淨係俾自己食最基本嘅食物，其他所有嘅錢都儲埋一齊。係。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。由一個星期買血一次，攞到100蚊，去到之後一個星期買2、3次，甚至4次。我黐線噶喎佢。呢啲錢佢全部都攞嚟俾黃士安做補貼。喂，癲咗啊佢！憑乜嘢？喂呀，救命！啊！時安，你點解一直都冇嚟搵我啊？係咯，黃士安，我等咗你好耐啦。我而家咪嚟咗咯。間屋咁大陣發毛味嘅。係啊。啊？好難聞啊！我應該再清潔一下。唔緊要啦。住喺啲咁嘅地方，聞住呢陣味你都忍到，點解唔做下清潔啊？咁好易病噶。佢已經唔 care 佢自己咯喎。唉，我唔入嚟啦，我淨係嚟睇下你而家點。你仲收人錢，然之後又唔入嚟。我冇事，我覺得好好啊。佢係真係戀愛腦喎。葉欣講完之後就即刻返房，即刻從櫃桶嗰個鐵盒嗰度將入邊透過賣血所得嘅幾百蚊攞咗出嚟。呢啲係俾你噶。我俾錢你啊。黃士安見到佢手上面攞嘅錢，表情就冇改變到。我走啦。啊？吓？你就咁就走啦？係咯，我俾咗錢噶喎。我淨係順路嚟睇下你啫。係。但係我都未同你講幾句嘢。係咯，我哋傾下偈啊。呢排我一日有2台戲，都冇晒時間。所以黃士安而家都唔等錢使啦，係嘛？嗯。你唔舒服就唞下啦，唔好搞到自己咁攰啦。係。黃士安從袋入邊攞咗一張戲曲嘅入場券。葉欣內心好複雜，但係都係拎咗。睇住已遠去嘅愛人背影，佢就覺得鬱結難舒。係。呢張雖然只係一張普通嘅門票，
但對佢嚟講就好似一把鋒利嘅刀咁。佢都係想你振作返啫，係嘛？往好嘅方面諗，係咪？佢已經唔可以演啦。雖然佢想說服自己，鍾意嘅人可以喺熟悉嘅舞台發光，應該戥佢開心，但係佢就係冇辦法開心。係都正常嘅。醫院嘅通道。最近見你成日嚟買血，你好等錢使啊？係啊。係。但係見你成日嚟得咁密，你啲血冇咁快復原噶喎，你有冇攞去稀釋咗先攞去賣啊？稀釋？稀釋？吓？係啊，你臨瞓前飲一大碗鹽水，咁就可以溝稀你啲血啦嘛，咁你咪冇咁傷咯。哦。呢啲咁嘅血，醫院會收咩？會啊。醫院應該唔會收噶啦，咁嘅血啊，仲稀過其他人捐嗰啲啊，抽嗰200先用得個100，仲要幫你處理。係。咁你都係冇意義。係咯。啊，你咁啊嘛，你可以攞去黑市度賣，嗰邊啲價好啲噶，仲要唔 check 你嗰啲血嘅濃度。咦？黑市？黑市有新窿路喎。唉，7國咁亂啊，血量需求多啊嘛，好多地方都有黑市噶啦。我今日本來諗住去買一次噶，嚟啊，我帶你去地下血庫啦。係。葉欣為咗不斷獲得足夠嘅錢嚟供養心愛嘅男人，不惜跟住其他血牛去唔合規格嘅地方買血。係，但係唔乾淨噶喎啲地方。呢度係？呢度係。哇！啱啱先入去就有源源不絕嘅呻吟聲傳入耳入邊。嗱，呢度就係地下血庫啦，呢度買嘅血啊，比出邊醫院啊高3成咁多啊。但係污糟3成喎。3成？咁多？吓。吸引啊你，所以依家諗住賺多啲錢嘅人啊，都寧願賣俾黑市啦。但係呢度唔符合衛生規格噶嘛，係嘛？但係呢度嘅環境太差啦啩，而且你望下呢啲人，每個人睇落去都好似好虛弱咁。係咯。賣血嘅有邊個唔虛啊？講真，不過呢度好多血牛啊，都係正規醫院唔收噶，佢哋唔係生嘢就有梅毒，冇計先嚟呢度買噶。喂，我會唔會都有噶？喂，你哋喺度做乜春啊？係咪嚟賣噶？唔賣就走啦。係。賣啊！你買啦，我走啦。我唔想啊。我唔想喺度賣咯。唉，你唔係等錢使咩？仲諗咩啊？嚟啊！會呀，呢啲惡魔。葉欣為咗短時間攞更多嘅錢，最終不惜將血賣俾黑市嘅血庫。雖然錢係多咗，但係就冇因為咁而換嚟滿足。咁佢副計好快殘嘅啫。佢想將啲錢全部俾晒黃時安，希望可以同佢重修舊好，但係葉欣就好難揾到對方嘅行蹤。所以其實黃時安都冇想收佢錢啊。慢慢咁樣，佢覺得黃時安根本就係利用緊自己，失去咗一切嘅佢，開始覺得呢個世界根本時時刻刻都喺度排斥佢。係。1個月之後，街上面。葉欣自從賣血賺錢之後，身體一日比一日虛弱。起初仲可以恃住後生，一個星期賣2-3次，後嚟因為唔夠營養，力量又唔夠，連行路都覺得好難。係。直到醫院已經拒絕要佢嘅血，佢就轉投黑市嘅懷抱，繼續1星期抽2次血。但係佢頂唔順噶喎。但係咁樣唔單止令佢嘅身體負荷唔到，黑市嘅血庫衛生環境惡劣，導致佢仲感染咗瘧疾，身體就更加每況愈下。佢真係喂，乜你發雞盲啊？咦？阿班主喎。你咪葉欣？係啊。班主？班主？你做咩變成咁噶？發生咗啲咩事啊你？佢有一種被世界放棄咗嘅感覺。葉欣沉默咗，唔想講嘢啊。哎呀，
你唔係真係去咗賣血啊嘛？係啊，葉欣呆住望住前戲班嘅班主，估唔到佢居然知道自己賣血嘅事。我都係聽到有人話見到你行咗入嗰啲賣血中心之後話俾我聽，我仲以為佢哋睇錯添。而家見到你，哎呀，你咁樣何苦呢？係咯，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咁唔愛惜自己啊？班主，戲班最近好嗎？係咯，有冇需要我嘅地方啊？唉，好咩啊好，都散咗 band 啦。哦，因為黃時安都走埋啦。解散咗？點解？點解嘅？有咩點解啊？自從你走咗之後，本來劇團嘅生意就少咗好多。係。但係因為嗰對狗男女出賣咗我啊，搞到我血本無歸啊，真係撲街。黃時安同埋小倩啊嘛？狗男女？狗男女？你仲未知啊？就係黃時安同嗰個小倩，我真係有眼無珠，居然信錯咗佢哋。做咩啊？你話啲咩啊？佢哋一齊咗？嗰個小倩啊，係我喺你走咗之後啊，先捧佢上位噶。屌，而家諗翻起啊，真係撲街嚟！呢對狗男女啊，肯定就係一開始就夾埋嚟搞冧我當嘢噶。係，一定係咁。佢哋啊，肯定係收撚咗錢啦，喺個最無助嘅嗰一刻夾埋一齊嚟翹起我。屌佢老母真係啊！而家諗下，你搞成咁啊，分分鐘都係佢哋計劃嘅。吓？唔會啩？邊有可能？時安佢唔係呢啲人啊。咩唔係啲咁嘅人？條撚樣根本就唔係人，忘恩負義嘅撲街。佢唔諗下當初如果唔係因為你，我點會俾呢條撲街做小生啊？吓？你咁多怨氣嘅你？葉欣心裏面極度唔想相信，大班主絕對唔會無緣無故去詆毀人哋，於是佢就好想去問清楚黃時安。黃時安，事實究竟係點樣㗎？戲棚嘅後台。你唔好咁啦。誒？唔係咁可以點？誒？葉欣佢黐咗線啦，根本你做乜仲要見佢啫？見佢有咩好處啊？會令到你良心過意得去啲咯。你覺得呢？呢幾年佢俾我食，俾我住，所有嘢都係佢俾我。咩感恩的心之類嗰啲係嘛？咁係以前嘅事，你依家都上晒位啦，而且佢又變成咁，你唔會仲留戀佢嘛？我真係好衰喎，佢一睇就唔係啲咩好人。佢已經唔再係你女朋友啦，你唔應該再見佢啦。咁你呢？你覺得有咁易咩？誒？咁又係，依家佢日日跟蹤你，真係搞笑。你搬去邊，佢就跟去邊。我哋唱戲嘅散成都冇幾多個戲班，佢要揾實揾到噶，真係恐怖啊！成隻吊靴鬼咁。吓？唉，你唔好講啦。唔好講啦。我知唔容易，但你都要咁做噶。依家佢變成咁，真係得人驚啊！去賣血喎，點做得出噶？咁佢都冇其他條路啦。咁落去，佢真係癲咗，我怕你出事啊。係嘛？不過話時話，佢出意外嗰場火，點睇我都覺得有啲唔妥嘅。佢真係俾人陰噶？場火點發生噶？好地地做咩會起火噶？係咪有人放火啊嗱？喂，佢吓？人為？你咩反應嚟啊？莫非你真係佢啊？為咗你好，你咩都唔好問。算啦，唔好諗啦，我係你就忘記佢啦，唔好再俾佢打擾到我哋。我哋咩關係？話晒我哋咁辛苦先揾到新戲班落腳，你都擔正啦，要專注翻自己前途先得。哦，嚟啦，開心啲啦，一係夜啲，我哋去食好嘢。咁葉欣呢？好啦，多謝你啊，小倩。哇，呢啲對話真係出現得好不合時宜啊！係咪聽到晒啦？
冇可能噶，是我你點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你要害我啊？點解啊？咦？咩聲？誒？冇人？唔通我聽錯？誒？葉欣唔敢相信佢所聽到嘅事，內心崩潰到好似世界失去咗焦點咁樣。佢個世界已經崩塌咗咯喎！佢生命中僅如賴以寄託嘅人，竟然係傷得佢最深㗎。唔單止踐踏咗佢付出嘅真心真意，仲一手斷送咗佢所擁有嘅全部嘢。吓！佢跌跌撞撞咁返到嗰個睇起嚟糟糕頂頭嘅屋企，佢知道自己就算幾咁怨恨，以佢而家嘅身體根本就冇辦法做出任何嘅事。佢係咪發奮圖強啊？佢恨黃時安，因為佢背叛咗自己，仲一手摧毀咗佢嘅避風港。係。佢恨呢個世界，因為佢喺呢度冇辦法獲得片刻嘅寧靜，仿佛所有嘢都係衝住佢而嚟，隨意咁樣折磨佢。係。佢行到鏡前面，睇住毀咗容嘅樣，心裏嘅鬱結完全冇辦法釋放。咁一定啦。佢幫自己嘅頭髮鬢咗一條長辮。係。佢知道呢一生已經走向盡頭，但係佢唔認為故事就咁完結。哦，佢條長辮就係站喺前面噶嘛，係嘛？睇住陰間嘅佢，終歸知道自己死咗之後先係另一個開端。嗰啲冇辦法喺今生做到嘅事，佢知道當身體歸故土嘅時候，先係佢復仇嘅時刻。變鬼啦！哦。又瘦又殘咁樣，完啦！所以葉欣係自殺㗎，即係真係覺得呢個世界太過分啦，然之後冇辦法。即係愛人嘅背叛，然之後自己嘅精神世界崩塌咗，然之後就選擇咗呢條不歸路。佢應該身體幾虛弱嘅，我相信李成可以制止到佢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每一天一天反覆在訓練，有種感覺不太真實，只是想尋找夢境中環繞無比吵鬧的心跳。